咁樣啦。之後咧，我哋應該咧清晒個口裏面啲嘢之後，可以反轉啦。咁樣咧，我哋都反一反先啦。咁樣咯。咁我哋睇下佢有啲咩啦。Game Board 6 Custom Token by Title Deed Cards 16 Magical Moment Cards。好簡單係啦。咁樣啦，呢個位本身應該係關於福利嚟㗎嘛，但係佢變咗 show time。然之後呢個位應該係呢個位問號，即係個 question mark。呢個位應該 question mark 㗎嘛，特別有 magical moment 個鏡頭有冇睇得清楚啊？magical moment。咁啦，就開啦先。呢個20週年嘅大富翁，呢個盒幾難開，想戳下裏邊啲嘢，唔係咩？我終於咧都開到啦，咁我哋一齊睇下裏面有啲咩啦，個盒。之後你有張遊戲玩，即係呢個遊戲玩法啦。咁其實大體上面都一樣嘅。咁樣咯，大家都開咗下。咁樣，咁呢個就擺一邊先。依家有啲咩？因為其實呢個如果大家喺大富翁嘅話咧，都會知道其實個遊戲玩法大體都係一樣嘅。呢兩張咧，就係頭先大家見到咪有個城堡就起咗嘅。係啦，就係呢個城堡啦。呢個就唔打算砌嘅，因為其實都好牙位。呢個仲話自己咧係一個環保卡紙。係啦。咁個棋盤咧，就應該先睇啦，擺喺呢邊先。咁你睇呢裏邊先，呢個錢咧，呢個大富翁錢。咁我就未開住嘅，但係其實都係一樣嗰啲硬幣啦，不過唔同咗少少樣啫。呢個鏡頭有啲唔清楚。好啦，咁之後呢個咧地契喎，睇下先。呢個公益福利啦，我呢個擺晒喺裏邊噶啦。Main Street Station。之後咧，佢呢個有個布袋，即係望咯。咁你睇裏邊有咩？我未開到。係啦，我已經開過㗎啦。咁我哋倒晒出嚟啦。好啦，倒晒出嚟啦。睇先。咁樣我哋見到個地契上面咧，gas box 呢啲咧就叫 gas box， 然之後就一壓。之後呢個係 castle， 即係酒店同房屋嘅分別。咁我哋咧都嚟睇下咧呢個大富翁咧嘅色咧，其實都有少少嘅色啊，即係 dice 都有少少唔同。就係咁樣，白色啦，而家藍色。之後咧，我哋咧亦都可以咧睇下佢咧啲棋係點樣。睇下先。好啦，佢咧就有6個棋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第一個啊。呢個咧
佢應該係，我唔知呢個咩嚟喎。如果知道嘅話，可以喺評論區度同我哋講啊。真係唔知呢個咩嚟，呢個呢個係一個謎題。呢個啊，下一個呢個機子部係咪？呢個機子，呢個都係迪士尼嘅喎。呢個應該係阿拉丁裏邊嗰個咧。即係呢個應該係食咗嘅蘋果，即係喺邊度咧？係啦，即係呢個應該係白雪公主嗰個，係啦。跟住最後有對灰姑娘嘅鞋，係啦，呢對灰姑娘唔見咗嘅鞋。好介紹仲有呢個，呢個咧係船嚟嘅，迪士尼咪架船嘅，可能就係嗰架。咁樣咧，我哋睇咗個棋盤先。咁個棋盤咧好靚㗎，我頭先開嚟睇睇。咁樣咧，3、2、1，咁樣嘅。睇下先，到啦。好，我哋調轉咗嚟，幫你調翻嚟。高啦，太平山呢個應該係天水圍啦 ，Main Station。Showtime 就係天福嚟啦，長洲啦 ，Shopping 呢個日式上面 Shopping。站啦，站就變咗啲靚啦。都有 Fantasyland 添喎，仲有 Frozen 真開嗰個咧，都新開唔耐啦。啦 ，Showtime 同埋 Magical Moment。佢最靚嗰個位咧係佢個棋盤上面喎。咁其實頭先我哋見到啊，佢個 puzzle 咁樣。咁其實佢都係有啲嘢嚇車嘅。咁係咁樣咯，演多次俾大家睇。就咁樣啦。咁其實佢嗰個 set 嘅配套都好完善嘅。呢個麻袋之前嗰啲係冇，呢個新出㗎。好，係咁多。